跟住交俾天文台福上講天氣。各位早晨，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，我係梁麗麗，喺度提提大家，而家3號強風信號咧係現正生效㗎。咁喺大範圍嘅衛星雲圖咧，可以見得到咧，沿岸地區咧整體雲量咧喺呢刻嚟講咧就唔算好多。不過咧，我哋望遠少少咧，就見到喺南海北部一個好大嘅螺旋式雲團，佢就係咧熱帶風暴咧塔巴啦。我哋就預計咧塔巴咧會喺初時咧向西方向偏西方向移動，咁稍後咧就會轉向西北偏北方向移動。咁佢咧會靠近廣東西部沿岸啦，並且係逐漸咁樣增強㗎。咁受到咧塔巴咧相關嘅強風區影響咧，預料咧本地嘅風力會逐漸咁樣增強。咁所以3號強風信號咧會喺今日日間咧大部分時間維持㗎。咁按照咧而家嘅預測路徑啦，塔巴咧亦都係會逐漸咁樣增強啦。咁預料咧就會喺聽朝早咧喺香港咧西南邊200公里附近咧係掠過㗎。不過咧塔巴本身咧環流係比較細小啊，咁所以咧天文台咧就會視乎咧塔巴嘅增強速度啦，同埋咧最接近香港嘅距離咧，去係評估咧是否需要喺今晚咧改發更高嘅熱帶氣旋警告㗎。所以大家咧就要留意天文台發放嘅最新天氣消息啦。咁咧受到咧塔巴嘅外圍雨帶所影響啊，所以今日嚟講咧，我哋嘅天氣咧會係漸轉唔穩定啦，驟雨咧亦都係會漸轉頻密㗎。去到聽日咧，即係星期一啦，甚至咧係會有狂風大驟雨啦，同埋雷暴添。所以大家咧要留意呢個天氣變化，亦都要留意天文台發放嘅最新天氣消息啦。咁咧喺溫度方面咧，喺今朝早6點，各區嘅氣温普遍嚟講咧都喺28、29度左右。咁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會係咁樣嘅，就係吹清勁至強風程度嘅偏東風。咁稍後咧離岸同埋高地咧會吹烈風㗎。天氣方面咧會係大致多雲啦，有幾陣嘅驟雨啦，同埋咧雷暴㗎。咁咧驟雨咧會漸轉頻密啦，同埋有狂風。咁咧亦都咧係喺稍後咧雨勢咧會係頗大㗎。咁海面咧會有大浪同埋湧浪啦，所以大家咧就要遠離岸邊啦，同埋停止所有嘅水上活動啦。咁最高氣溫咧大約喺32度左右。咁而至於展望方面啊，我哋就預計咧喺聽日咧會係狂風大驟雨同埋雷暴，初時風勢咧會係頗大㗎。去到星期二咧仍然係有驟雨，而去到咧今個禮拜嘅中後期，到時受到高空反氣旋嘅影響，所以驟雨會減少啦，天氣咧亦都會係漸轉酷熱㗎。咁大家就要留意呢個天氣變化啦。今日天氣咧就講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。環保署公布嘅空氣質素健康指數，今日上晝嘅健康風險預測，一般監測站同埋路邊監測站都係低嘅水平。呢節新聞報導完，再會。